大家好，咁咧，我今日會同阿 Ivy 呢個叫魷魚遊戲2024唔係2042年嘅一集，咁我今日會做玩家嘅。然後之後咧，你見到我把 MPX 話，MPX 就係加入群組攞嘅 ，PKP 就係要做守衛員之後，我俾人頭先，就係要做守衛員玩個玻璃橋然後之後攞嘅。咁你過到去咧，撳一下把槍，即係你過完個玻璃橋，你撳一下把槍，然後之後咧，你咧就應該會攞到個徽章嘅。我唔知點解守喺門口嗰啲守衛 ，Oh my god！ 我唔知點解守喺門口嗰啲守衛係點嘅。唔係喎，我要刪個聲喎，如果唔係有版權。唔會有版權，不過好嘈，會聽唔到你把聲，好容易咯。我想問我刪晒聲，我講嘢佢聽唔聽到嘅？聽到，完全聽得到。即係我刪晒成個平板嗰個裏邊，即係好似聽音樂嗰啲。攞我把 PKP 出嚟。我想攞把 M4 我都想。我哋做守衛啊，不如我哋做守衛啊！嗱，你哋見到咧，其實我係用版本嘅，因為我係英文叻嘅，之後有嘢唔係好想玩呢隻。我選咗。點解我哋會拍？我哋應該拍咩？之後我每一次你過嚟，我都射爆你啊！
哋等佢哋先，我哋唔好殺我哋。有第二個所謂但係我同你和平，然後之後其他人笑我。我關住佢講嘢，我俾其他，我俾一個。我好慘啊！我哋都玩咗就5分鐘咯。頭先嗰個 Just Drive 佢拍咗5分鐘。拍多次。算啦，我唔想拍嗰隻。我而家要喺呢度完成啊！我出咗嚟。你都唔〜呢啲叫欺騙。俾人殺死我，唔知我俾人用咩。咁我點都我有機會勁過你嘅。我哋拍多差唔多4分鐘，我哋就拍地。喺度咁樣睇住你，我喺度咁樣睇住你，我覺得好無聊。OK， 咁我哋呢條片就拍完啦。多謝大家收睇。你唔好講啊 ！OK， 我哋呢條片就完噶啦。記得如果中意嘅話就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如果OK， 多謝晒我拍完。